大家早晨啊！咁呢，今日起身嘅時候呢，發覺天氣非常之好啊，風速亦都唔高，咁陽光普照啦，最適合就係去飛呢個航拍嘅。咁今次我就帶大家去睇下另外一個地方嘅紅葉啊，因為11月到1月呢段期間呢，紅葉係最茂盛、最靚噶啦。咁如果而家唔睇就冇機會睇噶啦。嚟啊，跟住我嚟啊！今次帶大家去嘅地方呢，就喺呢度啦。八仙嶺郊野公園嘅流水響水塘，呢度呢唔算難行嘅，咁好適合一家大細呢嚟呢度欣賞大自然嘅風光嘅。大家仲可以喺粉嶺火車站坐小巴嚟到呢度，然之後行20分鐘到就可以到目的地噶啦。流水響呢個地方呢，早於清朝嘉慶24年，即係1819年編嘅《新安縣志》裏邊已經有記載噶啦。佢係位於香港新界北區東部嘅八仙嶺郊野公園入邊嘅，建於1968年，係屬於船灣淡水湖工程計劃嘅一部分，負責將八仙嶺西北部嘅水源收集，之後呢就經輸水嘅隧道供應至船灣淡水湖嘅。同時流水響水塘呢，亦都係灌溉嘅水塘，係用嚟灌溉附近嘅農田嘅。另外，平靜無風嘅時候，湖面能夠完美倒映到周圍嘅樹林同埋天空，形成如鏡般嘅美麗，所以亦都有天空之鏡嘅稱號嘅。每年嘅12月至1月呢，就係紅葉嘅季節，水塘旁邊嘅落雨杉呢，就會轉為橙黃色甚至紅色，景色係非常迷人嘅。咁今日條片呢就拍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啦。睇下幾時我再有時間就再拍多啲好靚嘅風景或者好靚嘅航拍俾大家睇啦。拜拜。